KK Sir 又嚟 Mr Audio 揾阿 Frankie 啦。咁啊上次拍咗條 clock 先，咁啊大獲好評，咁啊短短幾日間已經有3000幾個 view 啦。咁啊 Frankie 之前都預言過啦，嗰條 clock 線一拍完片之後咧，KK Sir 唔使擔心啊，第日冇噶啦。點知真係第二日就冇咗啦。咁啊第二日就俾人搞掂咗啦條 clock 線。咁啊相繼都好多人落嚟做 clock 線。咁啊，亦都同阿 Frankie 夾咗啦，咁就陸續都會拍一啲古河嘅線嘅 DIY 嘅過程啦。咁啊，上次做完 clock 線，咁今次阿 Frankie 我哋做條咩線回饋下啲聽眾啊、觀眾？係K Sir 有，咁就係嗱，咁我哋之前，因為我哋平時賣嘅電源線嗰啲都幾多嘅。咁同埋而家都多人玩 AV 又 HiFi 兩用啦嚇，咁我哋今次不如整條呢條啊，整條呢條咧，呢條電線嚟嘅喎。呢條電線係冇錯，我哋整條電線咁啊，for 佢本身嘅質地咧就係啲純銅啦，跟住佢最主要嘅特色咧就係加咗啲金銀納米粒子落去，咁咧就好出色嘅，尤其是 for 影像啊 ，for 聲當然都 OK 啦。不過火影像咧，係啊，冇錯。咁佢另外咧就有一條咧，就幼身嘅，一粗一幼。咁咧就尤其是火影像啊，非常之出色。譬如講下先，上次我就用咗呢條嚟做我部 Sony 電視機嘅電源線啦。冇錯。咁啊，你幫我親手加工嘅。嗱咁啊，係啦。咁佢呢條粗啲嗰條咧。咁我可以俾啲大電流啲嘅咯，譬如好似嗰啲 M 啊、AVM 好，或者係 HiFi M 都得㗎，冇所謂嘅。或者有啲人攞去做啲 projector 啲線啦，又係。喂，咁老實實嗱，呢條面價幾多先？粗嗰條就320蚊一尺。320蚊一尺面價。係啦。咁啊幼啲嗰條咧？呢條咧就都唔係幼啦，對落嗰條啦。對落嗰條啦。140蚊一尺咯。140蚊。係啦。咁啊，係啦，即係粗幼就到時就可以悉隨尊便啦。喂，咁有線啊，要頭咯喎。係冇錯。係。咁我哋可以係啦，揀個頭啦。咁我哋呢個畫面一剔過，咁啊去到門口，咁啊嗱咁就我哋講頭咧，我哋又重溫一下先啦嚇。由邊度開始？嗱，你話如果最貴嗰啲咧，就係納米碳纖啊嗰啲啦。咁嗰啲都係啦，即係2000幾蚊一個啊咁啊！嗱，佢最近咧出咗一隻新嘅 IEC 就扁嘅，佢就譬如有啲位頂住咗圓形嗰啲頂咧，就可以用呢個裝落去啦。咁呢個33蚊係啊，呢個效果可能特別足料啊，係真係廠同我講過咧，佢話比較個圓同埋薄扁啊，個圓形嘅效果仲明顯靚啲啊，真係。所以咧，如果係追求極致都可以考慮下呢隻。咁啊，跟住就嗱，如果頭嚟講，後面嗰度仲有啲1000幾蚊嗰啲啦。咁就再落嚟。嗰度遠方有一個。係啊，嗰個鍍銀。嗰個鍍銀咧就我哋試過有啲影像方面嗰啲咧，好靚嘅呢啲。咁就同埋咧，佢同 DPS 4.1都好夾嘅個頭。咁就有冇機會我哋再做一條 DPS 4.1嘅片？再夾呢個鍍銀頭咧？可以啊，我哋咪安排下遲啲。因為上次我哋做 DPS 4.1嘅片咧係有5萬幾個 view 嘅。係。上次就好似應該係用呢個。係啦。個銀白色碳纖嗰個。係啦。咁啊，下次用下個鍍銀啦，又。咁啊，跟住再對落就有啲呢啲啦，就會有啲900幾啊、900蚊啊、700幾啊嗰啲之類嗰啲啦。好啦，咁啊言歸正傳，咁啊320蚊嘅尺嘅線咁啊，有咩推介咧？嗱，咁我哋之前話即係如果影 AV 影像嗰啲咧，都係啲 Rodium 嗰啲老白金嗰啲會比較出色啲啦，係嘛？咁我哋今次呢條咧就唔做太貴啦，即係做得我哋親民少少嘅，所以我哋配對呢啲頭啊，即係600零蚊嗰啲頭，咁加埋啲線6尺線，
即係加埋就3000鬆啲咁咯，咁啊3000蚊鬆啲咁啊，好啦，咁啊講咗咁耐，咁啊等阿 Frankie 執啲需要嘅材料出嚟，剪咗條線，咁我哋就正式去片，就教大家點樣做 DIY 啦。好啦，咁啊 Frankie 飲咗啲水，咁啊剪咗線啦，咁啊剪咗5尺線。咁啊 Frankie 呢條線啊古河嘅型號我哋冇介紹喎。係，咁呢條線咧就係一個納米嘅系列嚟嘅，佢就係最特色咧就係將啲納米金銀納米水咧就加咗喺個線芯上面嘅啲金屬上面嘅。咁呢條線咧個 model 就叫做 FPS032N。咁就佢另外有條幼身少少嘅嗰條就 FP-S022N 嗰條咧，阿 K K 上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你屋企電視嗰個就係用緊02N 㗎啦，係啊。咁嗰條就我記得你嗰時候插佢嘅時候，你就話啲畫面靚咗好多嘅。係。咁呢條咧粗啲嗰條咧都係啦，畫面係好出色㗎啦，放畫面。咁就所以咧，如果攞嚟做啲譬如好似AVM 啊，或者係 projector 啊嗰啲咧，出嚟非常之出色嘅，真係。咁我補充少少啦，如果你電視機係容許你插粗線嘅話咧，直接上呢條。係冇錯。咁我部 Bavia 喺 Sony Bavia 個頭喺尾度打橫插啊，所以容許唔到呢條線啊，咁咪會頂住部機。係插唔入頂住嘅會。正常都係有粗用粗會比較好啲。係啦。咁啊，面價320。係啦，咁呢條5尺啦，320乘以5尺就1600蚊啦，再加呢對頭就1360蚊，再加多6粒叉就50蚊一粒就300蚊啦，即係加埋就3200蚊左右到啦呢度。3200蚊到好啦。講到叉度，你見到5個幼窿一個粗窿喎，咩事啊？攞錯咗啊？係，咁就嗱，咁個原因就自然咁嘅。K K 上我哋通常咧，因為佢呢條線有31網啊。係。咁我哋咧通常咧個公頭嗰邊咧個網咧就會剩翻一半度咧，就將佢駁埋喺個底線度嚟嘅。係。咁因為多咗一半網啊，所以咧我哋就要揾個粗大窿少少嘅就錯翻嗰個係啦。係啦，咁啊有網嗰邊咧就係牆壁嗰邊嚟嘅，或者拖蘇嗰邊嚟嘅。係。啊，就用呢個嘅。冇錯。咁好啦 ，another side 就係呢3個咧。係，呢3個就放 IEC 嗰邊啦。IEC 邊啦，擴音機或者 CD 盤嗰邊啦。咁好啦，第一步剪線，第2步俾錢，咁第3步就開始開工㗎啦。開工，咁點開工法？開工就我哋首先分咗方向先啦，因為線身上面有箭嘴方向啊嗰啲嘅。咁我哋個箭嘴指去嗰度咧就係個 IEC 嗰邊啦。嗱，咁呢個箭嘴指去呢度咧，即係話呢個係 IEC 嗰邊啦。咁我哋就先 cut IEC 嗰邊先，指去 IEC 即係指去擴音機嗰邊。係冇錯，因為 IEC 咧就唔需要keep 個網嘅，所以我哋呢度咧就可以狠心啲。好啦，咁同埋我哋咧通常一加叉仔嘅長度咧，正常如果唔加叉仔咧，就30mm 左右度啦，開個皮係。係。咁而家我哋因為加叉，加翻10mm 個叉左右度咧，即係開大約20mm 左右都 OK 啦。係。咁就而家我哋就開啦 ，IEC 嗰邊嚟嘅呢邊係。係。咁啊，開得狠啲嘅喎呢邊要，因為我知你好狠，一開就連埋個網開嘅咯喎。係啦，冇錯。因為呢啲咁靚嘅線咧係雙絕緣線我哋叫。阿 Frankie 開完之後咧，第一浸係個網嚟嘅。係啦。個網之後咧，仲有一個絕緣體嘅。咁當然啦，阿 Frankie 今次就開得狠，佢會將個網咧都會一次開咗一部分嘅網嘅。嗱，你見到咧，我執你條屍體睇下先嚇。係。阿 Frankie 係開咗一堆。開咗呢個膠之後咧，咁啊啲網喺度啦，係啦，咁就係啦，殺網啊我哋叫整，咁啊係啦，咁啊 Frankie 就嗱呢個就係個網啊，成個一切咗個尾啊，成個殺咗個網啦，係啦，咁就將嗰啲鬚嗰啲執乾淨㗎啦。冇獎競猜遊戲，咁究竟呢個網有幾多深喺裏邊咧？咁啊，我諗 Frankie 同我都唔知嘅。咁啊，我哋有機會問下古河製作公司嘅工程師啊。係啦。嗱，咁佢因為呢條線有2雙絕緣啊，我哋開咗外邊嗰個絕緣啊，同埋個網之後咧，裏邊仲有個
個類似個膠嘅絕緣網絕緣套雙套住咯，係啦，係啦，係啦，咁呢個膠開小心啲喎，因為呢個膠再開落就係嗰3條線㗎啦噃。係啦，咁啊慢慢摁啊，我哋叫，係啦，即係落刀咧就慢慢摁。咁啊記住喎，我又講下啲經驗喎。咁啊如果開呢啲線經壓傷咗下面3條線咧，有時咧有啲 DIY 人都好得意喎，揾啲鈍啲嘅刀嚟開。其實仲衰我覺得，因為你落嗰下唔夠力咧，摁下咧，摁大力咗，其實相對仲摁大力咗嘅。係。其實我覺得把刀唔好用鈍，繼續用呢啲刀，反而用細力少少，用慢慢轉圈，慢慢轉有力啲係嘛？係啦。OK， 咁我哋就開咗。咁啊，因為佢上面有啲類似爽身粉嘅嘢啦，咁我哋先抹佢先。係啦，咁啊亦都我哋都係㗎啦。喺做之前咧，再對一次個箭嘴。箭嘴。俾大家觀眾望望。嗱，呢個係指去個 IC 嘅個箭嘴就係。指向你個擴音機嗰邊嘅。指去擴音機。咁樣嘅。所以嗱，對翻呢個箭嘴就係呢個啦。呢個箭嘴指去個 IC 嗰邊。好，咁我哋就開始。開埋另外嗰邊啦，而家就呢邊就要小心啲咯喎，慢慢嚟啦，20 mm，因為一開就有一個好靚編織嘅網啦。係啦，咁我哋就盡量唔好傷到個網啦。係啦，咁啊你拉高我又拉高咁啊。好啊。咁VI 嘅。咁啊拍呢啲片咧，我哋啲言語上咧都會咧或多或少咧。有睇完片嘅話冒犯咗啊！唔會，阿 KK Sir 呢啲係用一啲比較諧趣少少嘅手法啦，等我哋睇得開心啲啊咁樣，所以就唔係，下次我決定拍條默片。係，好嘛？拍條默片，我哋揾一條平啲嘅入門啲嘅最入門嘅 RCX。係，即係全程唔講嘢。全程唔講嘢。係。齋做。係。跟住咧，我就後邊補翻啲字幕。係再加啲音樂咁就算啦。係。你估下個點擊率會點？好啊，睇下到時個效果如何啊！即係連個型號都唔講噶咯喎。咁我哋或者酸落去睇下咁咯，係嘛？即係型號就。咁啊，跟住阿 Frankie 呢個網就唔好呢個網究竟我哋用幾多剩幾多咧？剩翻一半到咯。1/3定一半？1/3至一半啦，係啦。係啊。咁啊，即係頭先我講可能200幾芯啊，剩翻100芯咁啦。好啦，係啦，咁啊，如是者呢個 double isolation 第2 part 都係比較要謹慎啲嘅，因為係啦，因為都唔好傷到裏邊條線芯啦，都係。我呢 Frankie 呢個件衫好似廚師咁喎。啊！爭頂廚師帽喎。係嘛？好。啲觀眾我哋多廢話係嘛？第啲有台拍片咧都冇乜呢啲廢話嘅。咁都係咁，所以佢哋覺得冇好睇咯，係嘛？你冇咁講，冇，即係冇咁諧趣啊嘛！真係諧趣睇嚟都輕鬆啲啊嘛！佢哋介紹產品嘛，好嚴肅㗎。咁樣我真係。即係介紹產品同篤笑咧，萬一佢哋對供應商炸型就慘啦，係咪先？好啦，咁我哋好多網啦，咁啊有網。係啦，咁我哋就唔需要咁多啦，個網就。好啦，咁啊好似話有技巧喎，個網歸邊？我哋當 cut 一半去先啦，咁我哋 cut 咧就，因為我哋會駁開個綠色嗰條水線嗰度嚟嘅，所以咧我哋 cut 個網咧就 cut 咗水線嘅對面嗰邊啦。係。咁就將呢邊個網 cut 咗佢啦。係啦。咁啊，盡量希望咧個網咧係個圓周嗰個位咧係挨近綠色線嗰邊嘅。係啦，冇錯。咁啊，啡藍啊，盡量少啲網嘅。係啦。咁呢啲都係你啲心得嚟喎。係。即係你啲心得公開晒之後咧，就個識整嘞喎。公開晒咁啊好咯，大家都即係玩得開心又放心啊！有好多間估我店㗎咯喎。好啦，咁我哋就 cut 咗一半左右到去啦。咁啊，剩翻一半啦，當佢係，我哋就將佢扭翻埋佢。咁啊，順時針逆時針啊！
而家係順時針嘅呢個順時針係啊，即係順時針靚聲啲。都冇乜話特別統計，純粹係咩咯？純粹係咁啊順手好啦，錄完晒之後齊口點樣齊口剪咧？咁就都係，因為我哋要拍埋條綠色底線啦，咁所以我哋都係齊口同條綠色線一樣咁上一齊就 OK 啦。咁我哋就係啦，咁而家我哋就順便就咩啦，cut 埋線佢啦，開皮咁開幾多啊？開埋個皮啦。咁大概10mm 呢喎。個呢個叉咧，因為我哋之前做另外嗰啲嘅時候咧，度過都係10mm 左右度。好啦，即係話呢個叉嗰個嘅夾嗰個位咧，就係10mm 嚟係啦嘅。入線位就10mm 長度啊，所以而家我哋咧就開翻大約10mm 度咁樣，就等佢啱啱好同嗰個叉嗰個入線嗰個位個長度一樣，咁就 OK 啦。其實呢條片咧，我都驚俾人下架啊 Frankie。係嘛？因為我哋講得太多個叉字嘅，即係以為其他國籍嘅朋友，你明唔明？係嘛？即係我哋唯有加多句接線叉。接線叉係係呢個清楚啲係嘛？係啦，如果唔係咧，費事引起不必要嘅誤會。係啦。係一陣話呢個咩叉咩叉，咩叉會唔會有歧視嘅作用？咁咪鬧交啦。好10mm咁啊。係咁，我哋就嗱，而家我哋整開咗線啦，咁我哋可以將個叉夾埋都 OK 啦。咁啊，夾咗個粗嗰個先定幼嗰個先咧？都冇所謂嘅。咁你既然你講粗嗰個先，我哋就夾粗嗰個線先啦。啊，咁因為佢加埋個網啊，咁我係咪好似要有個熱縮膠入呢個路先嘅咧？呢個就可以入，可以遲啲入。我哋等陣做好晒再笠落去都得嘅。嚇，咁我哋就嗱，先入我先夾咗個底線嗰個先，咁就即係粗嗰個啦。而家我哋嘅大叉啦，咁就而家鋪咗去之後咧，就咁啊，就我要補充少少啦。咁入咗線之後咧，嗰個接線叉咧係同個冇穿過膠度嘅，膠喺外邊嘅嚇。係，即係個膠冇捐入去個接線叉裏邊嘅。係冇嘅嚇。咁啊，Frankie啊，壓線啦。裡面就純粹係同個叉嗰個銅線外徑同個金屬銅線咧就接觸嘅。係啦，同個膠就冇接觸嘅。咁啊，呢個就真係啦。咁啊，其實穿呢啲步驟咧，大家要小心嗰個線嘅有冇呢唔覺意一兩條線嘅蝦鬚咁走出嚟喺外邊啊！要完全100% 確認咧，所有線咧都係入咗喺嗰個接線叉度嘅。係啦，冇錯。咁就因為你蝦鬚飛出嚟咧，變咗第一冇咁好啦，第二唔覺意會飛咗個隔離塞埋都唔出奇啊！係啊，開電就嘭一聲啊！係啦，咁就咁啊，我係主張壓線派嚟嘅。因為呢啲咧你就咁一條線懟落個 IEC 頭度咧我一人 zoom 一 zoom 俾大家睇噶，做醜嗰陣時咁其實壓線係嗰個最 perfect 嗰個接觸面嚟嘅，同埋我見有啲網站咧，佢咧落石嚟呢個先至懟落個插座度。咁我都好佩服佢啲辣雞，點解可以咧 cover 到咁大嘅面積？因為你知啊，如果你嘅對手係 DPS 4.1咧，呢條線就好粗啦。咁啊係啊，嗱咁我哋已經整好咗。好啦，呢邊就係插牆壁嗰邊嚟嘅。牆壁嗰邊係冇錯。咁我哋又入鄉隨俗對個箭嘴先啦。係對箭嘴，嗱呢個係字頭啦，呢邊就係。字頭就向呢個字尾嗰邊。小心講字頭呢個字啊！箭嘴頭係箭嘴頭，係啦，一個字頭的誕生喎。突然間諗起有部電影。咁你見到咁即係簡單啲講，箭嘴尾咧就係牆壁啦。係啦，冇錯。或者你嘅拖蘇啦。箭嘴頭咁啊，一直去到落到個尾咧，就係插擴音機或者插CD 盤啦。係啦，咁我哋而家就開埋呢邊嘅線，又啤埋啲叉落去。呢邊又相對輕鬆啲喎，因為冇咗冇咗網喎，係啦。咁啊，希望我老友又係
唔好用快鏡啦，都係10mm㗎。咁啊睇手啊 Benji 啊，冇嘢冇嘢，冇事。一人咧件白色恤衫咧染咗啲血咧。因為我哋都成日教啲屋企嘅 DIY 朋友，我哋用嘅工具盡量係最入門啊，同埋喺市場買到嘅嚇。咁啊，我知道出邊有啲好靚嘅開線鉗或者一啲開線工具啊嗰啲咧都有嘅。咁啊油壓咯喎，係啦，有嘅，嘅。我都心思思想俾 Fancy 俾我試一次啊嘛。我啊唔好啦，我都係唔好啦。50蚊壓一壓啊，大佬，50蚊啊嘛。咁啊，啲粗重功夫嚟嘅啫，就冇問題嘅。都係要啲力壓佢啫。唔好啦，唔好啦，唔好啦。我都唔好意思叫 KK Sir 去做呢啲咁粗重嘢啦，真係。咦？咁即係 Frankie 冇睇過《愛回家》喎。愛回家都好少睇嘅，翻到去都錯過咗好多無線嘅。翻到去好多都做完㗎啦，都。ViuTV 都冇睇到喎。ViuTV 都冇啊，都比較少睇電視嘅都。慳唔少電費喎。咁啊冇睇啫，但係都有開住嘅電視都，所以都慳唔到。大佬話睇《愛回家》㗎嘛，係嘛？愛回家好睇啊！而家默片啊，默片又好難睇嘅，講下呢啲。有時喺路邊咧，見到中電嗰卷電線咧，嗰個碌啊，成個人咁高。係啊，好大碌噶嘛，嗰卷係。佢哋嗰啲線係好粗嗰啲海底電纜咁上下係嘛？真係海底電纜啊，嗰啲咩馬路底電纜啊。跟住我走去問佢：係咪 DBS 4.1？就聽到拉閘聲啦，頭先剛才咁啊，又有鋪頭咁啊落班啦。開始陸續收工啦，啲人。好，咁我哋就已經係將佢夾好咗啦。我哋又檢查下個方向啦，嗰個方向啦，插放機嗰邊係啦。方向唔會係咯，唔會有問題㗎啦，方向係啊。方向唔有問題嘅。係啦。咁我哋就因為好似嗱呢度有啲好似裸露嘅出嚟咁樣咧，咁我哋就其實唔包都得嘅。不過我哋包佢就好似感覺上就安心啲咁嘅咯。咁啊包膠啦。係啊，我哋包翻啲熱縮膠落去。咁啊包膠啊大概係20mm 嘅，我知道嘅。啊唔係喎，條線開20，減翻10，即係開10啫喎。但係嗰個膠都要20mm，因為我要預翻佢縮。因為你唔係你要即係你除咗包個金屬嗰個10mm之外咧，咁線膠嗰邊咧都包長少少咧，即係整翻個接線叉嘅叉出嚟。係啦，咁樣常寫㗎，接線叉嘅叉。
接線差如果我話嘅差。整剩翻阿叉咧，咁就真係落架㗎會。而家 YouTube 都比較執得比較正啲啊！咁啊，我哋啲片慶幸就冇粗口嘅，即係唔會突然間講娘親嗰啲字嘅，係咪先？咁啊，好啦 ，Frankie 做埋呢一 part，咁我要停機啦，因為我想換咗嚿電先。係。啊！下次駁住個尿袋咁樣一路拍，所以呢啲機仔咧嚿電咧唔襟。呢個係嘛？越細啲機嚿電做唔得大啊嘛。咁啊，當然啦，咁佢又要輕巧啲，就一定係要犧牲嗰個咩㗎啦。好啦，反正你都要喺個包裝盒攞個頭出嚟。係。好啦，咁啊睇你入嗱，睇你上埋套先啦。係啊，睇你上埋套。上套啦，唉，上套最。上套其實揾個女工幫你上喎，應該。即係剩翻個叉頭嘅啫喎。剩翻個叉頭，冇錯。咁啊，跟住用熱風槍就收縮。係啦。咁啊，係啦，拍埋你熱風槍收縮，我換電啦。嗯，好。咁啊，我見有啲有時咧，以前咧行去嗰間大陸嗰間溫萬商啊，我見嗰個負責人咧整嗰啲線咧攞個打火機出嚟，係嘛？冇熱縮槍啊嘛，方便啊嘛。彈一彈佢就快。彈一彈佢，跟住又順手點埋口煙，咁啊繼續。哦，咁樣。咁啊！如果你遇着個熱縮膠係白色嘅，咁你就彈落就唔好睇啦，因為有少分黑啊嘛。係啊，冇錯。啊，你用黑色嘅保護色冇所謂。所以我哋都係唔知熱風槍就整出嚟就係啦，就靚仔啲啊。係啦。咁啊上完套啦，哇！上6次套啊！6次套。好，咁我哋呢個頭尾位都包翻熱縮膠落去啦。咁啊，呢個熱縮膠嘅長度真係要幾長咧？呢個都係嗱，我啊實際咧冇乜點度嘅，又度落去啦。呢個係50 mm 啦，即係5個 cm 啦，呢度係咁樣啦。咁啊兩邊都一樣啦。哇！而家熱縮膠咧，即係唔係香港買嗰啲啊？即係國內買嗰啲啊？即係可以印名嘅。哦。即係印牌子啊！中意印咩牌子就可以要求佢印係嘛？係啊，印牌子落去可以。咁我哋就唔好用個火機彈啦，人哋熱風槍吹啊！哇，好專業啲熱風槍吹，即係落雨濕咗啊，吹埋隻腳啲襪啊、頭啊咁就得啦。係啊，冇錯。梗係唔好啦，呢啲好傷皮膚啊，呢啲傷皮膚啊。好啦，吹完啦，咁我就停機換電啦。咁啊 ，Frankie 就唔係喎，仲有個熱縮窿喎。係啦，我哋吹埋嗰個咩落去啦，吹埋大嗰個落去先啦。今日 KK Sir 真係不在狀態。咁呢個5 cm 㗎。係啊，5 cm。套到邊度咧？我先套咗佢先啊。好。套咗佢嗱，咁就通常咧就係。嗰個夾埋嗰度啦，呢度就係即係嗰個我哋頭先 cut 線嗰個位咧，對翻出嚟大約5-6 cm 到5-6 mm 啊，5-6 mm 咁上下度啦。咁啊跟住後面嗰啲咧，嗰40幾嗰個咧就向後面嘅。係啊，嗱咁套完就變咗咁樣啦，咁就出嚟就變咗就整翻個膠就好似感覺上好睇啲咯。下次我做啲寫住 Mr. Audio 嘅俾你啦。Mr. Audio。你呢條係幾粗嘅熱縮膠咧？呢條係10幾啊，呢條係。18。我轉頭睇睇先。好。係。
寫住 Mr. Audio， Mr. 跟住寫 Audio 住 Fanky， 跟住寫 KK Sir。係嘛？好啦，呢度就停機啦，我已經着咗 warning 機， OK，咁啊呢度收縮就唔拍啦。係啦。咁啊換完電啦，咁啊換完電翻嚟咁啊答翻頭先嘅問題先。咁呢條大嘅二縮膠咧大概係16mm 嚟嘅。16mm 寫住喺度，係啦係啊。唔係大概，係啊，係直頭16mm。係啊。係啦。咁啊呢啲二縮膠就鴨寮街啊都有得賣啊，旺角都有賣噶啦。咁啊兩個頭。係啦。咁而家我哋就開個包裝，裝埋個頭就成功咗啦。開包裝咧有個學問㗎，有個美術嘅學問。美術學問係。咁啊點咧？係。我老友啊元哥就攞把鐵尺就懟落呢個位，跟住好瀟灑咁一挑咁啊就開咗啦，出咗嚟啦。係啊，開咗。有個學問㗎，我見佢開都係咁開嘅。係啊，咁啊唔緊要嘅，我介紹俾觀眾睇啫。係咁你就咁啊，因為我呢個咧我就簡單直接啲，我就想係啊用手指撩，係啦，用手指撩佢咁啊 OK 啦。即係嗰個AV 嗰個專家係啦。AV 專家。咁啊鬆咗個喂，咁你又考下你先得唔得？喂，考下你先。好，請講。咁你兩面立晒，你點知邊個係水咧？如果你唔睇箭嘴之外，你分到咧？唔睇箭嘴都分到。嗱，咁你呢個你多啲嘅。所以我特登剩翻少少冇吹咧，就係仲見到有個網喺度嘅。都分到顏色嘅，即係你唔會搞錯。分到顏色，絕對分到顏色啊！考下你啫。分唔到顏色就麻煩啦。我覺得我哋拍呢啲亂咁篤落去，咁啊隨時駁錯啊！我哋拍呢啲片咧，絕對咧似咧拍緊嗰個咩啊？阿安德尊同嗰個李錦聯啦，鴛鴦產啊！李錦聯同安德尊啊，我好似都市閒情嗰個啊。係咯，有冇啲火花出嚟嘅？好似話真係。即係你係阿李錦聯，我係安德尊。大王啊嘛，安德尊啊，真係。因為你整緊嘢，我啊攞隻手嚟搞下你咁樣。好似我就見佢同阿鼎爺啲拍咧，鼎爺好似咩喎？都。咁好啦，咁啊見你用咗撳 reverse 嗰度鬆咗啲螺絲先，咁啊應該我哋係入咗一個殼先喎。入咗一個殼先，係啊冇錯。殼就冇分啦，兩個都係殼啦。先入咗一個殼先，唔係都有佢上面有寫，其實冇分嘅。不過佢上面咧有個 label 寫咗個 model 喺度咧，所以我哋就跟翻佢好啲咯。係啊，佢雖然就一樣嘅殼嚟嘅，都係。即係佢有個名寫落去嘅。佢有寫住，即係公嗰邊有寫嘅 M 喺度咯。咁所以我哋都係跟翻佢啦。撈亂咗會唔同聲。我相信冇分別，不過呢個客人可能唔中意咯。我想你入之前，我想問一個問題先嚇。攞呢個嚟問。係。佢呢個咧係咪同呢條插咗去之後咧，同呢個係有通㗎？呢一隻。呢個就唔通嘅，呢隻好似係。呢個好似未必通嘅，呢個就係。得。OK。呢個未必通。呢個唔通嘅，呢款唔通嘅。未必通嘅呢款係嚇。係啦。係。咁啊，呢個係我哋做 M 先，做邊度先？我哋做 IEC 嗰邊先啦。IEC 嗰邊即係做插機嗰邊先。即係插機嗰邊啦，係啦。嗱咁都依稀分到，即係露咗少少出嚟嘅顏色嗰度。咁所以咧，我哋都唔會駁錯嘅。咁我哋就先將佢分翻個形，整翻個形狀出嚟先啦。咁就係咁上下，咁樣就一篤佢就搞掂啦。咁我哋揾翻個嗱，你揾翻個冇 M 嗰個 IEC 啦。我唔知邊隻係。係啊，冇 M 嗰個 IEC。喺你嘅手度，因為。咁就先套出嚟先，呢個殼嘅話就咁跟住咧，我哋又攞翻嗰個 IEC 嗰個頭嚟啦。今次你俾我行入嚟睇。好啊。係啦。嗱，你見大家觀眾見到呀，個螺絲係有個中間個螺絲，咁啊上下有個金屬嘅，咁啊。你一收呢口螺絲嘅時候咧，收螺絲咧，咁啊個金屬就會向上移，就將個叉壓住。壓住係啦，冇錯。咁就係啦，咁就好爽喎！見係啊，因為都整到差唔多佢嗰個位置啊咁樣，所以我哋就快啲就先用個電批收佢先。你放心，呢度健身嘅。係啊。咁有幾多 torque 咧？喂？
呢個嗱，我哋初收嘅時候咧就唔計呢個先，第一水唔計住先，跟住第二水咧都唔計住，因為要大少少啊，因為點解咧？因為佢本身呢個頭裏邊咧，佢裏邊嗰塊嗰啲片咧壓嗰個叉片咧，其實係唔係平嘅，佢係有少少半圓位嘅，明半圓位。咁咧所以咧我就中意咧就先用呢個鉗咧螺絲批大力啲收到佢嗰塊個叉咧跟住裏邊嗰個半圓位咧，即係做咗個形狀，壓咗個形狀出嚟。我明。咁佢嘅接觸會好啲啊！所以我哋咧通常都係大力少少收落去先。咁咧就即係有咁大力收咁大力。係啦，大力少少啦。咁即係以我個經驗去整，即係之前去測試過啊嗰啲咧。我而家用呢力咧收佢咧，佢裏邊個叉就應該係有跟咗個半圓位個形狀出嚟㗎啦。合咗嚟啦已經。係啦。咁我跟住嗱，我收完之後咧，我而家咧我先鬆翻少少出嚟。回少少。係啊，回少少。即係等佢好似好似印月餅咁樣印咗個形出嚟先，印咗奇畫標誌落去先。咁我跟住咧印咗之後咧，跟住我就用翻都係之前嗰個120嗰個啦，個拖嗰個咧就係收佢咯。咁啊，跟住呢邊都係啦，呢邊都係先鬆輕回咗。其實呢個咧根據古河嗰個網站講，好似影響音色嘅嗰個力。好啦，咁啊跟住就呢個就已經係收咗啦。咁我哋又再將佢合體個殼收翻上去。有個粒位嘅，咁啊揾手甩個粒位先嘅。揾手甩。嗰個唔係粒位，係凸位應該叫。凸位冇錯。凸位 ，sorry。係啦，個殼就整個凸位出嚟嘅。因為佢防止你自轉啊嘛。係啦，咁我哋甩佢咧，就甩喺呢個位置啦。所以就翻嗰條坑，係啦。對翻條坑一穿咁啊好順㗎啦。好順咁樣入咗啦。咁我又翻翻個位坐翻低先。跟住就收翻佢啦。呢個係最尾有冇托㗎呢個？呢個唔使托，因為呢個純粹將佢收翻埋佢，所以就即係我哋慣咗個感覺上到咁啊 OK 咯。呢個與托無關嘅。呢個就有托啦。呢個都拖佢都唔可以太大力收啊！呢個就係，你太大力壓得條線太死咧，都係冇咁靚聲嘅。咁所以我哋都係玄學問題先。咁啊應該幾大力收嘅。咁我哋都係用翻呢個，白兒嗰個咯，係咯。好啦，插機嗰度 IEC 就搞掂咗啦。係啦。好啦，咁我哋就兩邊平均咁樣就已經係將佢收咗嚟收緊咗啦。以前咧個 partner 喺香港嗰陣時咧，我成日整蠱佢，我係整呢啲線咧，通住電整刺激啲喎。啊，通住電整啊？係啦，通住電整即係先整咗呢邊先，咁啊插落插蘇整嘅就放另一邊。我仲要插咗佢先。係，跟住佢話唔係嘛，咪啲咁嘅搞啊，喂！試下跳唔跳掣啊嘛！真係唔係考牌咁簡單咯，咁樣真係。咁我 partner 都唔會理我嘅。咁啊係，佢。好啦，又係咁樣跟個 pattern 入去啦。因為佢知你一向係啲詼諧手法係嘛？啊。好啦，咁就。咁啊，又停一停喎，想你。係。咁好啦，呢度就綠色，呢個綠色。呢度就藍色。係冇錯。呢條藍色。呢條啡色。左手邊就啡色。OK。因為你動作實在太快啦，所以咧我都要補翻呢個敘述，俾翻係。咁我哋係冇錯。咁我哋就照翻頭先個做法一樣啦，都係先大力少少壓一壓佢啦，等佢出翻個形狀出嚟先。好，咁啊跟住咧，我哋又再鬆翻少少佢。咁我第時有客嚟又話要升級個頭咁啊方便喎。呢個係啊，你一鬆開跟住再用個靚啲嘅頭插落去咁啊 OK 啊。換個 NCF 落去。係啦。
320蚊嘅線用 NCF。咁就係啦，豐儉由人啦，因為每個人嗰個喜好唔同啦，有啲人係中意用個最貴嘅頭咁樣都有嘅。咁啊，相對做頭嘅時間快好多喎，快個時間快過喺整線喎，我哋。係做頭，因為做一叉夾一叉嘛，變咗一插落一收就 OK 啦。咁啊，如果一喺個生產流水線度咧，做呢個咧插線嗰個位嗰陣，個女工最舒服；做咧壓線嗰個男工咧就最慘。咁咧就而家就前邊後邊都係 Frankie 做晒，係嘛？我就放心，聲音導航。因為我哋呢度欠缺女工。好啦，咁啊噴，咁啊抹一抹條先，抹條線佢啦。啊，抹佢。使簽我名啊？簽名就揾阿 KK Sir 簽啦，係嘛？KK Sir 拍攝監製之下。我哋好科學嘅噃，唔會就咁通電視嘅喎，我哋攞個塔表出嚟度下響唔響。頭先嗰啲係講笑嘅啫，係嘛？咁大家千祈唔好通住電嚟度。係咯。咁有個保鮮紙包住先定點樣？之後先包。我之後先包啦，好嘛？係啦，係就好啦，跟住攞個嘟嘟標出嚟啦。嘟標。咁啊都係。哇！撥去聲音嗰邊牌啦。喎。副碌牌。啊 Frankie 都啊，重本喎。仲比你上次話過之後就咩啦？話過嗱，仲要鬧對 Frankie 不敬啊！嗱，有證據啦都見到。唔係，呢啲唔係不敬，呢啲係你係鼓勵，係鼓勵我，鼓勵更加精益求精啊嘛，真係嚇。咁我哋度啦，水線攞翻個水線啦 ，OK 啦，聽到聲啦嗬。係。跟住就應該冇聲嘅，冇聲嘅。咁啊，即係證明冇 short 埋啦，同另外嗰兩條底同底通啦。咁跟住我哋而家同條火線啦，火線就同呢條啦，左邊嗰條啦，啊，聽到有聲嘅。咁呢個唔響嘅，呢個都唔響嘅。咁跟住 N 嗰條啦 ，N 嗰條又同呢條通啦，響嘅。跟住唔響，響啱晒。好，咁我又停機先，因為我口渴啦。好啦，咁啊飲完水咁啊繼續，咁啊按樽啊喂，以前啲汽水咧用個樽咧個空樽俾你按樽，咁啊講笑。好啦，做完條線啦，咁啊再重複講一次嗰個型號先。FP S032N 啦。係啦，咁啊320蚊一尺。係啦，都係嗰啲納米線啦。係啦，咁啊呢個就幾多錢啊？呢個頭？呢個頭就680蚊一個嘅。咁啊兩個就1300幾啦。300幾咪連埋接線叉裏邊啦。咁啊成條線就3000幾蚊啦。係啦，3000頭啦，係啦。咁啊再傾。係啦，咁啊用喺 AV 擴音機 full channel 啊。如果你屋企承受到即係嗰個牆壁啊，或者因為電視機嗰個位咧就轉彎可能有啲障礙，就要用幼少少嗰隻。咁如果你電視機係背插嘅，咁就索性直上呢條，冇得輸嚇。線咧用揀咗粗嗰隻先嘅嚇。咁佢古和都嗰個市場部嘅人都好聰明啊，一條粗一條幼，幼電視機冇得輸，係啦，亦都唔係太貴嘅。咁啊平靚正，平靚正。咁啊 ，Frankie 有咩結尾語？咁啊，都係講翻條線個特色先啦。咁就即係我哋真係試過，同埋好多星都試過咧，真係一插嗰啲影像嗰啲咧，真係好誇張嘅。一插咗嚟之後咧，哇！無論係啲顏色啊、層次啊、個解像度啊嗰啲咧，都係提升咗好多嘅。咁所以都強烈建議啊，呢條即係插嗰啲 AVM 好啊，或者係嗰啲 projector，或者係嗰啲其他影像 Blu-ray 嗰啲啦。總之插咗去一定改善得好大嘅。同埋就我補充少少啦，佢硬得嚟咧都唔係
太過硬嗰只嘅個線唔徑，算好硬起碼你見到而家嗰個圓周咧都轉到呢個圓周，嗯有啲線咧剩咧你知啊，哇直㗎，係啊，直到好硬咁啊貴店嘅地址喺邊啊？哦，咁啊又重溫下啦。旺角奶路臣街啦，咁就嗰個 number 係6E 啦，個奶路臣街6E 啦。咁位置大約係同嗰個女人街交界位置嘅。咁如果搭地鐵嚟咧，就喺個 E2 出口嗰度一上嚟，行前30-40米咁就到㗎啦。咁啊，嗰個地路商場嚟嘅，我哋就7號鋪就叫做德發行。係咁啊，呢個係叫做德發商場。德發商場冇錯。係你鋪頭名叫 Mr. Audio。Mr. Audio 德發行係。咁你本人就係 Frankie 啦。係啊，冇錯。拍你片個就係 KK Sir 啦。KK Sir 係啊，冇錯。咁啊，同埋阿 KK Sir 咧，即係係我哋每一次啊 KK Sir 啲比較詼諧啊、生動嘅手法啊咁樣，或者都係為咗帶起啲氣氛，咁啊，所以我都拍得好舒服、好開心嘅啊！多謝啊！次我攞啲槍指住你咁啊！好啦，咁條片去到呢度，咁大家有咩疑問咧，就可以喺條片度留言啦嚇。咁我哋就希望第一時間去答到你嘅。咁條片會有附上中英文嘅字幕，咁啊希望每個國家嘅朋友睇得開心啦。咁啊再重申啦，咁啊下一次我哋會拍條巴倫士線。巴倫士好，因為我哋未拍過巴倫士線。係。咁啊，今集係冇彩蛋嘅，彩蛋就係巴倫士線。好。咁啊，預告。咁會唔會拍條最貴嗰條咧？最貴嗰條啊！最貴嗰條咁啊，用最貴嘅頭咯喎。當然啦。最貴嘅頭咁啊。相得益彰啊！咁啊，拍幾長啊條線？通常嗱，佢原裝廠做嗰啲咧4尺，咁我哋或者跟翻4尺先咯。4尺，即係我俾3尺9錢，3尺9，唔老禮嘛咁啊，剪4尺俾我。係啦 ，OK。好，喂，咁呢兩個按樽咁啊，按樽按翻俾你。按樽就繼續按樽啦，等佢做。係啦。繼續按啦。好啦，咁啊，下條片見。好，拜拜。好多謝 KK Sir，辛苦晒。好，拜拜。咁啊，講完地址，咁啊講完吹水嘢，咁啊我唔捨得走，其實就彩蛋2嘅。係啊 ，KK Sir。彩蛋2咧，我哋上集咪講咧法拉利嘅，咁啊講汽車，咁跟住阿 Frankie 咪嗰次好快咁講咗一條汽車用嘅，佢話唔係叫過江龍先，你有個名嘅，可能第一次同我講。嗰啲都係汽車火線嗰啲。汽車火線啊，咁啊引起我嘅注意，咁啊跟住咧我就都後邊都做咗啲功課，咁啊火線其實咧就係汽車嗰個電池啊，個 battery 嘅正極啊出嚟嗰條好粗嗰條線，係啦，咁就係呢條啦。咁有冇名啊 Frankie？ 呢條福祿踢嚟㗎，我知道係。福祿踢係啊，咁啲 model 咧就叫做OVO-2B 啦，嗱佢有 2B、2E 咁樣咯，即係有 2D、2E 㗎，咁呢樣係2咩咧？B 佢就係紅色就叫做 2B 咯，係，其實純粹顏色唔同嘅啫。哦。2E 嗰條咧就係藍色嘅，即係俾你做分正副，係啊，分正。咁啊我有個鎖匙扣物體喎。鎖匙扣物體咧就係呢嚿嘢咧就係我哋叫做電池頭啦，呢個就係。電池頭咧，咁佢顧名思義咧，電池頭就係將呢嚿嘢裝喺個電池頭嗰度嚟啊！電池嗰個藍電嗰個嘅正極嗰個位度，正極咁啊甩咗呢個塑膠先嘅，我知道，一定甩塑膠嚟甩唔甩到嘅咧？呢個都甩到，呢個係咁樣就可以咁樣將佢攞出嚟嘅。係啦，係啦。咁我就咁啊當呢個sorry，當呢個係嚿電嗰個正極啦，咁你當呢嚿電池咯，咁你就中間有嘅嘢凸起嘅，第呢個卡落去先，卡落去，咁跟住咧嗱，佢呢度有個螺絲咧，俾你收翻緊佢，咁啊固定喺個電池頭嗰度，嗰個電池頭嗰度嚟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將呢條線咧就接駁喺呢嚿咁嘅嘅嘢上面咯。分線啦，咁啊分線粗幼唔同啦，粗幼唔同。咁佢有個咧嗱，譬如呢個咧就應該係0號啦。呢個就2號、4號啊嗰啲啦，咁啊視乎翻你駁上去條線嘅粗幼，
就駁喺唔同個大細嘅窿上面咯。咁啊，其實買得呢啲 Hi-Fi 嘢咧，嗯，都係為咗個音響嘅啫。咁啊，係啦，咁你唔會攞嚟駁冷氣㗎，係咪當先？然啦，係啦嚇。係啦，咁啊，我見到你有幾盒 fuse 喎。嗯，咁就係嗱，咁佢通常有電嘅嘢就通常有 fuse 㗎啦。咁佢呢個一個電車咧，佢就比較佢低瓦啦，係嘛？即係佢12瓦通常都係，但係所以咧佢就個電流量咧就好大嘅，係。個 A 數好大嘅。係。咁佢我哋有即係譬如呢啲咧80A 其實算細㗎啦，80A 已經係。係。佢對上有啲100A 啊、85A、200A、250A、300A 都有人用咯。呢啲係全部 audio 用嘅 fuse。係啦，咁佢呢條咧就係裝喺嗰個電池頭出嚟嗰個 fuse， 佢有一個 fuse， 即係由呢個 fuse box 落去之後，去到你個車個乘客個座位下邊第一個 fuse box。佢有一個 fuse box， 跟住咧嗰粒 fuse 就裝喺個 fuse box 上邊，咁啊做一個安全嘅保險嗰個效果啦。翻工嗰日問個同事 Tesla 有冇呢啲咁嘅 fuse 先，換條落去 Tesla 度先。係，咁啊至於另外細粒啲嗰啲咧，嗰啲啊通常就放喺啲機嗰啲啊嗰啲啦，即係譬如 fuse box 裏邊再分俾前級啊、前級、後級啊之類嗰啲啦，係啦。咁啊 DAP 啊咁樣嗰啲啦，咁嗰啲就唔同嘅 fuse 嘅 size 係啦。咁啊4部，火線。電池嗰個電池頭，咁啊 fuse， 咁啊呢個就係古河嘅車嘅咁其中一部分啦，其中一部分。咁有啲線係可以用喺車嘅喇叭啊、信號啊。佢其中其他啲，譬如for信號線啦，或者係有喇叭線啊嗰啲啊，再有啲嗰啲叉嗰啲咩 terminal 嗰啲啊嗰啲啦，咁都有啦，佢都係。我老友移民之前買咗架車走。咁嗰架車豐田 Purus， 佢裏邊架車咧就係 Luxman 嘅後級。嗰時佢同我講咧，裏邊嗰啲線咧全部係古河嚟嘅。哦，用咗 Luxman 嘅 M 啊，咁啲線都要整翻啲靚線啊，係啊。咁啊喇叭啊 full cal， 咁啊最尾佢移民之前就拆晒喇叭賣晒，咁啊車啊賣咗，咁啊線啊跟住架車啦，冇辦法啦。咁啊下手嗰個人原來揸住啲古河線，都好嘢嚟嘅係嘛，真係唔覺意執咗煎堆翻嚟。係啦，嗰陣時佢冇用呢條，我就唔知，我要問翻佢。咁啊，你剪片嗰陣時，你答翻我哋啦。好啦，彩蛋嘢拍完啦，估唔到有啲咁嘅彩蛋古河咁啊，其實我好中意呢個透明殼嘅，因為咧有呢個骷髏踢嘅標誌。係啦。咁啊！呢個再講一次，呢個叫咩名又唔記得咗添。呢個電池頭咯，我哋叫做。咁我就問，咁啊負極都有一個咁。有啊，冇錯，冇錯。佢有正極有負極嘅，係啦。係啦。咁佢呢個咧就我應該冇記錯，應該係正極嚟嘅，呢個係。正極嚟嘅。佢係唔同喎，因為佢負極第一方向唔同啦，第二咧。佢呢個窿咧，負極係細少少嘅，細少少，都一樣形，不過細少少嘅。哦，明白。佢唔係爭好多，係爭當係1mm 到咁大咁。嗱呢隻咧就係電池頭咧，根據阿 Frankie 同我講咧，極度搶手，極度賣斷市。係啊。咁啊，就係咁啦。咁啊，彩蛋2就拍完啦。就應該冇咩再講啦，今集。咁啊，下集見。留翻下集啦，係啦。Balance Cable。係。好，拜拜。好 ，thank you，拜拜。